清晨嘅石屏古城好有味道，係好值得早啲起身去散步。石板路、木建築、古老嘅店鋪，冇太多嘅商業化。咁我哋一路行，一路就揾緊我哋今朝嘅早餐米線店。我哋係揾民宿老闆介紹我哋嘅，揾當地人推薦食店，一定冇錯啦。朝頭早嘅陽光，微微嘅陽光好溫暖。可能喺呢間啊，永毅小吃有名。佢又話冇名嘅，永毅小吃，我都係呢間。嗰邊有冇？嗰邊我冇行過，喺呢間啦。真係好典型嘅居民麵線鋪啊！鱔魚米線你知唔知啊？鱔魚米線排第一喎，通常好食嗰啲嘢都會排第一噶。咁啊，每樣叫啲啦。鱔魚米線明顯貴啲啦，10蚊起嘅。過橋米線其他都有6蚊嘅，雞肉啊、扒肉啊6蚊。鱔魚咧160蚊一斤啊，咁啊要一個鱔魚，我同你啦。鱔魚同咩？過橋啦，過橋咩？係啦。你們這個租了多少年啦？20多年啦。啊，嗱呢間咧真係正式老店啊，香酥已經10幾年噶啦。有辣有唔辣？呢個雞湯正。哇，成隻雞啊喺咪度啊？呢個鍋，成隻雞喺度嘅有，好靚啊！所以呢個湯底。雞湯嚟嘅，雞湯鴨湯嚟噶，真係哇，好甜喎，聞陣味到個湯，好香啊陣味。鴨湯。嗱，你睇下佢有雞嘅，你睇下呢個湯，哇，好正啊！睇下幾多雞？啊，呢個湯人哋真係用料，你有冇睇過幾蚊啊？呢個湯，呢個碗嘢湯底都咁樣啊！唔差得個牛，佢好多隻放咗去整嘅，好用心啊！你睇下佢哋咧，鴨嚟噶嘛？即係雖然計幾蚊嘅生意，這個是雞還是鴨？雞啊，雞嚟嘅，雞嚟嘅。睇下呢個過橋米線有啲咩材料？有瘦肉、雞肉、豆腐皮。老闆娘呢好熟練咁樣喺個上湯裏面焯兩焯，然後俾一羹雞湯上去。哇！呢羹雞湯簡直係精華，所以嚟雲南點可以唔食呢個過橋米線呢？做好咗個湯底同埋材料，再加啲麵線上去。你睇下佢呢碗麵線幾大碗，足足有我平時食嘅2碗咁多啊！多師奶叫佢唔好加味精啊！當然啦，最好唔好加味精啦。呢啲湯啲雞湯嚟嘅咧，已經咁鮮啦，仲使乜鬼加味精啊？你話係咪啊？哇，正啊！得呢個個，得你呢個個。係有。買呢個鱔魚，加加啲調料。有個手呢個。嗱，呢個就鱔魚，面頭黑掹掹呢個鱔魚嚟嘅。啊，個樣好靚，我覺得。即係製過嘅呢個魚係咪炸過？炸過係嘛？醃製過啲喎，炸過啦。但隻鱔魚咧就係排第一位噶啦。咁我哋咁耐以嚟咧都冇食過鱔魚，試下啦。咁呢個就係過橋啦。呢啲豬油渣其實都幾好食嘅，佢成日香酥肉，香酥肉原來就係呢啲豬油渣。呢個過橋米線，呢個過橋米線啦。過橋米線咧，佢就樣樣都有啲嘅，有啲肉咧。係嘛？係啊，有啲菜啦。呢個過橋米線幾多錢啊？10蚊啦，都係。10蚊。係啊，10蚊。10蚊雞抵食啦。但你個10蚊抵啲喎。你我又係10蚊，我又係10蚊，鱔魚抵啲喎。但我淨係得鱔魚喎，冇肉嘅呢個。
係嘛？就係呢個睇你中唔中意食肉啦，你中意食菜咪呢個好啲咯。哇，個湯真係好甜啊！個雞湯咧，好甜，係啊，直情仲好飲過你屋企煲嘅。係啊，好飲過自己屋企煲嘅。我頭先見到烹雞幾多啊？佢撈俾我睇，佢咁甜，仲要落少少味精喎。我叫佢唔好落味精，落啲咁多，需要味精。好甜啦，已經唔使落味精啊。基本上咧，佢未商業化啊嘛，未商業化所以嗰啲嘢咧，是但行入去嗰間食咧，都有水準噶啦。因為佢做居民生意嘅咧，都係你冇咁上下水準，你又唔幫襯啦，人哋幫係咯，人哋知咁啊，邊間好食唔好食嗬？係你呢個米線你係幾多錢啊10蚊， ？10蚊啊嘛，佢過橋米線有8蚊有10蚊嘅，佢呢個有6蚊、6蚊、8蚊、10。係啦，最平6蚊都有，但係米線又唔加喎，你可以再加㗎，唔夠可以8再加㗎，任食。係啊，飲食㗎。哦，嗱，你食完唔夠，你咪再俾碗湯佢，可能都係喎，你叫碗6蚊嘅，淨係嚟飲佢個雞湯啊，都值啦。咁啊係，屋企唔使煲嘅，使乜煲啫？係嘛？係啊，所以難怪呢度咧係退休康養嘅地方啊！係啦。呢個生活好多當地人啊！你睇下啦，攞住個烹嚟賣。頭先冇咁多，而家多啦。頭先冇咁多，因為冇咁慢啊嘛，早啊嘛，頭先早啊嘛，而家晏少少啦。你睇下啦，幾多人？全部都係當地人嚟，我一個遊客都見唔到，除咗我哋呢一台。果然係問下民宿老闆有好介紹啊！我哋酒店咧轉出嚟就直行，行到最尾呢度咧就係呢個路口嘛。啊，路口咧就轉左手邊。係啦，一轉咗彎就已經係噶啦。之前我咪有一集教你哋訂酒店咧，要留意可唔可以俾香港人住宿嘅。係啊係啊，咁呢個酒店就出現呢個情況啦。佢就話佢未搞過香港身份證，而家咧佢唔識用，唔知點搞，要問下先。係啦，佢其實我訂嗰時咧，我已經睇到佢寫住話香港身份證可以嘅。係係咁所以我就訂啦。但係而家佢嚟到佢都唔識整。係啊，佢要問下人哋點整。其實咧，之前咪話唔接受香港人嗰啲咁樣嘅。其實佢唔係唔接受啊，佢係唔識整嘅，有時唔識整啊，執得滯啊！通常都喺一啲新酒店咧就會有呢個情況咯。佢嗰啲手續未出嚟啊，又或者唔識整。咁而家結果佢係啦，佢就要請教人，佢先識整。嗱，我點解我要住呢度咧？因為佢喺呢個古城嗰度啊嘛，喺個古城嗰度我出入都方便啲，係唔使行嚟行去，唔使成日打車打嚟打去啦。係啊，行同埋本身呢度石屏嗰啲住宿都唔多。係即係大規模靚嘅住宿都冇乜嘅，咁都係呢啲咁細細翳翳嘅。我呢間幾錢啊？呢間100幾蚊咋？100幾蚊咋？100幾蚊咋呢間嘢？陣間想我睇下個房點樣，100幾蚊嘅嘢係點樣啊？好嘛？啊呢度咧啲興咧，即係住宿咧有生果嘅，你睇下幾大粒士多啤梨，哇！你睇下。又俾佢啊！哇，好飽滿啊！聞下一盤添，哇，聞下都好香士多啤梨味，食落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啊！我食咗2粒啦，好甜，好甜啊！佢啲士多啤梨唔酸嘅喎。但係我發覺一件事喎，呢間嘢係冇電梯㗎吓，可能咧你哋如果住宿咧要揾老闆幫手幫你抬上去啦。嗱，真係啦，先冇100幾蚊嘅分別就喺度啦， 100幾蚊分別喺度，但係唔緊要啊，佢幫你攞啊。係啊，嗱，幾好理佢，哇，真哇，真係唔怪之有個壯男喺度，真係要後生啊，後生㗎。呢個咧就係大床房，哇，幾闊落喎，幾好。嗱，因為佢始終咧，雖然我係揀即係呢啲民宿簡單啫，但係我都有一個原則嘅，質嘅，係新乾淨。廁所 OK 啊 ，OK，雖然都係嗰隻咧，沖完濕揼揼去廁所咁樣嗰隻都係，但係都係嗱，你睇下係咪有啲出咁嘅價錢？我覺得 OK 啊，木板嘅，係咪有啲溫馨嘅感覺咧？個環境好舒服喎，同埋個電視好大部喎，對正張床係喎。但係呢度咧對住人屋頂有啲植物睇下都幾舒服嘅。佢個窗咧係由左至右落地大窗嚟㗎，係咯，係嘛？好開揚噶，又唔使對住人哋嗰啲要拉窗簾，係啦，開窗簾都冇問題。係啦，好啦，而家呢個咧就我同多師奶嘅係雙床房嚟嘅，雙床房不過有一吋高咗，幾好似日式嗰啲嗬。係啊係啊，
佢冇咁樣嘅落地咁開揚咁採光度咁高個房嗬。有個洗衣機喎，真係可以俾你用㗎個洗衣機。哦，可以洗衫嘅。洗咗然後晾衫咁樣，可以洗衫㗎。啲人可以住一段時間先走嘅。話時話呢間酒店百幾蚊啊？幾多錢啊？呢間酒店咧，一個房咧係149，一個房135，超唔超值啊？超值，超值啊！幾抵啦！酒店行出嚟就已經係呢個古城咯，老城區咯，好方便啊！即係出嚟行出嚟一陣就行出嚟咁近嘅。係啊，我咪點解會要揀呢間酒店啊？唔係淨係貪佢平㗎，而家貪佢個地利啊！咁我哋頭先咧問老闆咧，佢介紹咗間飯店俾我哋喎。係啊。嗰間飯店佢話好多人幫本地人幫襯嘅都係啊，咁現炒嗰啲嘢，即係唔會整定嗰啲嚟嘅。係啊，佢話嗰啲豆腐啊嗰啲嘢全部自己整嘅，豆腐皮啊嗰啲。咁我就頭先上去嗰啲大眾點評咧，就係買咗個套餐，係睇落都幾豐富嘅，睇下到時好唔好食啦。好，我最驚排隊啫，千祈唔好排隊。我呢條線咧都幾多古蹟睇嘅啫。呢條線雲南其實都係好玩嘅，係咯，有得食。住又好，食又好，係啦，仲要呢條線啲嘢都，因為咧我就覺得麗江大理嗰啲去得多啊，係，希望揾一啲新意出嚟，係，咁我覺得呢度有新意，同埋係好玩嘅，值得玩嘅，我自己都有期望嘅，即係我起碼我介紹嘅地方我都要自己都覺得正，有期望嘅先得，係，呢度都仲有啲好多老鋪喺度，係，我就中意佢多啲老鋪啊嘛，仲有啲本地嘢睇下，嚇，即係唔係賣埋啲連鎖嗰啲鋪頭啊，成。我哋去食晚飯嘅呢間鹽五菜館，係石屏人氣好旺嘅一間主打本地特色菜嘅餐館嚟嘅，又係民宿老闆介紹，味道唔錯。喺度整緊呢個豆漿嘅，果然喎，老闆話佢現做㗎嘛，呢個豆腐皮，係真係喎。呢浸面呢浸夠凍啦嘛。夠凍啦，就佢係冷卻咗面呢陣咧，凝結咗佢就係起噶啦。如果喜歡我哋嘅影片，歡迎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，因為你哋嘅支持係我哋創作最大嘅動力嚟㗎。呢個湯啊，叫時菜花生湯。吓，花生湯啊？係啊，唔通呢啲係花生煲嘅湯？呢個就係小炒黃牛肉。石屏豆腐嚟呢度咧，一定要食豆腐啊！咁啊，雖然晏晝食完，夜晚都係要食。唔算韌喎牛肉，係啊，就唔係食呢個嘅，食楊梅排骨嘅，係我最期待嘅。但係可惜咧，佢就話冇啊。咁啊，而家咧就換咗呢一個清雅烤肉啊。呢個楊梅排骨係58蚊啊嘛，咁呢一個清雅烤肉38蚊，咁唔夠數，所以我哋咧就係加埋呢一個叫做桂花馬蹄。咁啊，一個菜換兩個菜，差唔多，可能補翻少少錢啦。呢個28蚊，呢個35蚊。呢個28蚊，係啊，係嘛？係啊。嗱呢一個係38蚊啊！你睇下幾大碟肉，好多肉啊，疊住上嘅。台面你見到呢度咁多啦。我哋喺大眾點評嗰度買嘅套餐，全部都係佢拿手嘅呢度啲菜咧，係188蚊啊！仲有一個豆腐皮啊，哇，188蚊啊呢度。嚟呢個古城咧就有呢啲優點噶啦，未曾有好多遊客嚟，未曾咧就係商業化，就有呢個優點。頭先我都唔記得講，呢個豆漿係免費任飲噶，仲有呢個飲品啊，
一隻試下個湯個花生湯究竟係點樣為之花生湯咧？唔需要唔濃喎，結結地嘅都飲落去。地嘅，好似花生糊，有冇花少花生碎喎？碎咗花生碎，我食到有啲粒花生碎粒。哦，可能啲生花生磨碎咗。幾得意喎，好少飲到咁嘅湯，我哋南方人咧。咁啊，呢個馬蹄仲有甜品食喎。甜啊，呢個甜品咯，即係呢個馬蹄呢個甜品咯。呢個醬香肉係有啲肥嘅，肥瘦咁樣相稱嘅，脆脆地、香香地、酥香嘅。上次喺建水，我哋冇坐到小火車，原來石屏都有，我哋諗住補返，點知唔好彩今日維修，唔緊要啦，個火車站咁靚，我哋就行下影下相。石屏米軌小火車時刻表，咁佢係可以去好多選擇，你可以去我哋之前去嗰個屯山站啦，去建水站啦，同埋去呢個湖，我哋睇今日諗住去睇個湖嗰個壩心站嘅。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日原本要坐嘅班次嚟嘅。10點鐘喺石屏村開出，經過仁壽村站、龍井站呢度咧都會各停20至到40分鐘嘅。最後咧去到壩心站，壩心站咧係一個湖嚟嘅，參觀個湖嘅湖區。跟住咧喺壩心站咧係1點半開出嘅，然後2點半翻到去石屏站。咁石屏去壩心係有兩班嘅，朝早10點鐘有一班，下晝4點半又有一班。其實呢個石屏站而家已經冇火車行嘅，退出咗歷史嘅舞台噶啦。火車行？唔係，咁啊得翻呢啲遊客體驗嘅小火車咯，即係遊客項目咯。有人我嗰日咪講過，有人攞埋行李，直情好唔係我哋打車過嚟啊嘛，佢就坐小火車過到嚟咯。係啊，不過係落個車程遠啲咯，4個幾鐘。我哋打車就打咗1個鐘度。如果行高速唔使1個鐘，但係如果你坐呢個火車要4個鐘啊嘛，4個幾鐘啊嘛。不過你係可以順便玩咯，睇下你自己選擇。即係有人係搬埋個行李上去㗎，都幾好啊！感受下條路軌。係啊。其實咧，佢係有濃濃嘅法國風情㗎，你睇下，都唔似平時即係嗰啲舊式火車站嗰種啊，佢有啲異地風情嘅係有。而家冇車啦，我哋就係可以行過去睇下，穿過個路軌。因為係停駛嘅今日火車。今日停駛，直情停駛冇火車啊！緣慳一面，聽日都唔知有冇。聽日都未必有係啊。啊，佢係整修嘅火車。嗱，係咪打卡好靚啊？是但一張都係美景嚟嘅。哦，呢個餐廳嚟嘅，呢條巷啊幾有味道。呢條巷係喎。我在石屏等着你回來啊！我在石屏抹空等你啊！抹空等我。係啊，抹空等你啊！應該係我都唔得閒睬你。係啊，日復一日的生活也需要有期待。呢條巷真係好有味道，好特別啊！銀杏幾靚嗰排哦。我呢度都係喎。係啦，但係空氣好好啊！唔呢度係大半個月前咧係銀杏盛開嘅時候，而家已經咧係謝啦。所以你見到仲有少少。呢邊靚啲。如果之前咧呢條路咧，話成條路都係銀杏大道嚟嘅喎。係啊，成條銀杏好靚喎。我呢度租衫嘅，你可以租佢呢啲。誒，呢啲衫着嘅喎。呢啲幾好喎，呢啲。不過好細件嘅咋，好少嘅。我們漢服是30塊2個小時，30塊是20塊2個小時。哦，本嚟多師奶想着呢只嘅鐵路工人服啊嘛。呢套就可能大啲，呢套可能得，係嘛？就喺呢個火車站旁邊新開咗一間酒店，仲做緊清潔。佢話可以俾我哋參觀，咁我哋就入去八卦下。啱啱新開啊！哦，成個花園。哦，家庭套房帶泳池啊！
嗱，有一個咁靚啊呢個後邊係火車卡嚟噶嘛？哇係，好正啫！哇，舒唔舒服啊？仲要兩邊佔住3個人坐得，好舒服喎，舒服盪下盪下。 3個見到你人坐得呢度。真係覺得好舒服啊！咁啊，呢度咧就係因為佢係泳池啊嘛，所以佢呢啲梳化咧係防水嘅。咁呢度有一個泳池哦，仔，有家庭泳池啊，幾好喎，嗬！係啊私人一家人嗬，嘅，係啊，一家大細喺度浸，同埋啲啲小朋友嚟，係啊，多金多寶咁樣。哦呢個吧，哦，前面有一個食嘢吧台咁樣嘅。嗱，呢邊電視機，哇對住，好闊落喎呢個廳。好闊落。而家新嗰度好嘛，望住個，話係喎時話，新喎，最乾淨噶啦。係啊呢，個時間都未人坐過嘅啲梳化，係咯呢，啲公仔最乾淨嘅，係嘛？係啊，好可愛喎，仲有隻羊駝喺度。哦，又係佔高咗嘅。即係兩個小朋友咯，嗱呢度兩個大人一個小朋友，嗰度另外一個小朋友，即係一家4口可以。呢個大啲嘅小朋友，呢個細啲小朋友。係啊。正常价格的话是1680，现在有体验价格是1180。哦但是我们是管家服务的，就是您来，我们可以帮你安排烧烤、围炉煮茶、下午茶，都是包含在这个房费里面。哦，圍爐煮茶同埋咩啊？燒烤燒烤有管家服務嘅喎。有管家服務。謝謝你啊！不客氣，您慢走。呢個係石平文廟，就喺我哋住宿嘅民宿旁邊嘅啫。佢經歷過幾次大地震都冇受損，喺明清兩代都多次修葺同埋擴建，裏面呢係保留咗好多古老嘅建築。咁佢個門票呢係免門票嘅。之後我哋就打車去咗市郊嘅二龍湖，10零20蚊嘅啫。咁喺呢度呢，我哋首先就係租單車，沿住湖畔踩單車，然後呢就喺木棧道嗰度散步。呢條木棧道呢真係冇得頂啊，因為佢就係建築喺個湖裡面嘅。咁仲有啲花花草草，水天一色，9曲72彎。咁最重要嘅呢，亦都係免門票嘅。喺石屏好多景點都係免門票嘅。咁今集就到呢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